又唔好睇啊！好睇喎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丁丁啊！今朝早咧就離開咗繁花里咧，就嚟到個順德逢間水鄉，食完個 lunch 咧就行下街啦，買咗啲零食啊！咁咧就剛才見到咧新鮮製造咧就係有呢個米通，仲有花生糖。哇！呢個咧水鄉呢個咧就真係好多嘢睇，好多嘢食買嘅，同埋試咗個陳皮雪糕，真係 very good 啦，鹹鹹地，有啲話梅粉好正。係啦，介紹到呢度為止，下次有片再同大家分享，拜拜。